Hello，大家好啊！好咧，歡迎咧今日咧在座嘅家長咧去聽今日嘅講座啦。今日嘅講座嘅題目咧就係呢一個嘅開學冇壓力，玩住陪你過到新學年。我想問下在座嘅家長，大家開咗學，小朋友開咗學大概一個月度啦，大家有冇壓力啊？應該都有啦，因為咧好多家長都同我反映，開咗學一個月咋，嚟了啦啲嘢，好多功課、測驗、默書嚟緊嘅考試等等，真係沒完沒了啊！咁自己又有大壓力嘅時候，見到小朋友又有壓力，咁其實點樣樣去唔好將呢個壓力令到大家嘅情緒都唔好，情緒唔好，亦都身體唔好，亦都會有好多可能 sick leave 咁樣樣，又病又剩，咁點算好咧？咁我都希望咧，藉着住咧今日呢一個嘅時間咧，去教大家一啲 tips 啦，點樣喺開學嘅時候可以去大家抒發到大家嘅壓力啦，你觀察到佢嘅壓力。幫佢能夠抒發得到，亦都係可以去大家情緒穩定咁樣去過渡呢一個時期嘅，好冇？好，太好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咯喎，同埋就係咧，臨到最尾嘅時候咧，我會有個彩蛋嘅，所以咧，我咧建議咧，大家家長希望可以留守到最後，咁咧就有一個小禮物送俾大家嘅。好。頭先咧開始之前咧，我都介紹下自己先啦。我叫 Miss Mandy 啦，我係一個註冊兒童遊戲同埋沙遊治療師，亦都係一個情緒營養嘅顧問。因為今日其實我哋個情緒係好受到其實我哋個營養其實係息息相關嘅。我哋營養唔夠，可以令到我哋情緒唔好，亦都情緒唔好，亦都消耗咗我哋體內好多嘅營養，亦都令到我哋營養可能缺乏咗。咁所以其實係好多學問喺裏面嘅。咁所以我都會去同家長一齊去定義一個飲食嘅方案啦，令到佢提取足夠嘅營養啦，繼而佢可以自己能夠身體可以 produce 到嗰個血清素啊、多巴胺等等，係其實有助去穩定情緒嘅，絕對地可以幫助到佢嘅壓力嘅。咁呢個係情緒營養方面啦。同埋咧，我都係同小朋友好多時都會睇佢哋個繪畫嘅，因為畫畫咧其實睇到好多嘢嘅。咁咧呢個又有機會嘅時候再同大家分享多啲啦。咁我平時主要嘅工作咧就係會入學校嗰度啦，做家長講座啦，或者係同SEN 嘅小朋友去做一啲沙盤嘅工作坊啦。沙盤工作坊者我都會提到嘅，我都會去 call 一啲嘅例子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工具，去令到小朋友喺一個好舒服、好有安全感嘅環境之下，去打開佢個心，去講出佢有壓力係啲乜嘢啊，佢嘅困擾緊佢啲咩嘢啊，繼而係可以做到心靈上嘅釋放咯。所以呢樣嘢都係一個好好嘅工具嚟嘅。咁咧，我本身就有一個Facebook page 啦，叫同你 Play 啦。咁有興趣嘅家長咧都可以 scan 嗰個 QR code 嘅。咁咧，我裡面都會去定時都會去分享一啲 case 嘅分享啊，一啲parenting 嘅 tips 等等嘅。咁所以有興趣家長可以去嗰度follow 啦。同埋咧，我嘅理念就係同心同在同行嘅，同小朋友咧全部都係共行去做呢一件事嘅，同住一齊去成長嘅。所以用遊戲去溝通，用愛去一齊同小朋友成長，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咁呢個係我少少嘅介紹啦。咁咧喺我嘅工作範疇裏面啦，你見到呢一度我喺佐敦嗰度會有個工作室喺度啦，會同小朋友或者親子嘅活動都會喺嗰度教嘅。咁裏面係好多嘢玩嘅，所有小朋友嚟到咧都係唔捨得走嘅，係啦。咁其實都係想營造一個好開心嘅環境，因為今日佢哋嘅返學功課等等，或者有時屋企都可能俾咗佢一啲無形嘅壓力。咁其實嚟我嗰度咧就可以係好奔放咁樣樣，點樣玩都得嘅，所以係好開心嘅。因為我相信遊戲其實就係打開孩子嘅心靈之窗，佢會肯打開佢個心去講出佢裡面嘅感受俾你聽，又或者佢玩嘅時候係玩出佢嘅情緒，佢一定要喺一個好開心嘅環境之下先做得到嘅。咁所以咧就係咁樣樣咧，玩係好重要嘅。好啦，咁今日咧會講啲咩嘢咧？主要就係講咧心理健康同埋情緒健康啦。其實係啲咩嚟嘅咧？點解呢樣嘢要咁需要健康咧？同埋我哋認識一下咧，沙遊治療其實咩嚟嘅？佢可以幫助到6歲、18歲嘅小朋友喎。我想話其實大人都有同我玩㗎。
譬如嗰個小朋友嘅媽媽，佢都係透過沙遊而了解更加認清楚到自己咯嘅想法咯。咁同埋有一啲實用嘅技巧啦，係可以俾大家帶翻屋企嗰度，可以同小朋友去試啦，同埋啲真實例子嘅分享嘅。咁當中咧，亦都會係有暫時啲遊戲就未玩得到住啦。但係咧，我都希望咧，大家留守到最後，我會有啲禮物送俾大家嘅。好，首先咧，開學一個月，你個小朋友係點樣嘅咧？你覺得佢有冇焦慮同埋情緒唔穩定咧？係啦，可能有啦，係咪？有冇多咗病痛啊、身體不適啊？例如一啲頭痛啦、手痛啦，成日都話周身唔舒服咁樣樣啦，學日好攰啦，有冇呢啲咁樣嘅情況咧？又或者你問佢嘅時候，你或者你見到佢嘅都正常 OK 啦，冇乜特別啦，咁樣係咪？咁係真係 OK 啦，定係我哋未能夠細心觀察得到咧？咁呢啲都係家長係可以留意一下嘅，定係佢超級開心，每日咧朝頭早咧，誒、一翻學嘅時候就已經笑晒咁樣翻學嘅。如果有咧，恭喜你，係啦，能夠個小朋友翻學咁開心。又或者你可能係 IDK，即係 I don't know 啦，家長都唔係太清楚，佢要翻學噶嘛，咁咪要翻咯。咁但係佢咪真係開心咧？或者其實佢都有啲隱憂咧，你都唔知道咧。但係問佢嘅時候，佢又唔肯答你喎。家長會唔會處於呢個咁樣嘅狀況咧？又或者係家長你俾個小朋友仲更加擔心，哎呀嚟緊有考試啦，仲有好多嘢未搞啊！呈分試嘅家長啦，亦都有好多都問我，唉，真係好大嘅壓力啦！每一次傾親偈都係唉聲嘆氣咁樣樣。小朋友，你比小朋友仲憂慮，係咪？你係屬於邊一個咧？大家諗一諗咯喎。咁咧，我諗今日咧係希望可以幫到你咧，去就算你係唔知道嘅，你觀察到佢情緒不穩嘅，或者自己都情緒不穩嘅，我都希望今日啲 tips 可以幫得到你嘅。咁其實點解我哋咁需要注意到小朋友其實開心定唔開心呢？有冇壓力或者焦慮呢？因為首先我哋要明白到今日嘅讀書同我哋嗰陣時嘅讀書已經係好唔同噶啦。今日佢哋有好多唔同嘅科目啦，佢哋嘅功課量好多啦，佢哋係其實都面對緊學校唔同嘅壓力嘅，係啦。咁亦都喺佢哋嘅社交上都可能有焦慮啦。之前有幾年嘅疫情啦，其實令到佢哋冇咗幾年咧，佢點樣樣去喺一個大 group 嘅可能朋友嘅圈子社交上，點樣樣去令到同人相處咧？點樣同人合作咧？點解佢做咁樣嘅？點解佢嘅行為係咁嘅？佢講嘢係咁嘅？點解我又咁樣嘅？可能其實佢哋都處於一個好唔知道點解，好 confused 嘅階段嘅。咁所以，但佢又未必能夠好如實地，又或者係佢哋嘅言語可以去咁清楚明確地話到俾你聽。咁呢個時候，其實家長嘅觀察係好重要嘅，就係睇下佢會唔會係喺朋友仔之中，其實都有一定嘅焦慮，或者有啲唔開心嘅事情有發生咯，衝突啊等等啦。咁由於其實好多環境嘅改變啦。又有好多壓力啦，玩嘅時間又唔夠啦，運動嘅時間又唔夠等等啦，其實都可能令到佢有好多處於一個不安，或者佢係情緒好反覆，係啦，或者缺乏自信嘅表現嘅。咁亦都係即係有好多唔開心嘅 case，我哋都會喺新聞嗰度睇得到啦。即係例如開咗學嘅，都已經有幾宗係輕生嘅個案啦。咁其實成個香港都好似係好多人有壓力咁樣樣啦。咁所以就真係你有壓力時，小朋友都有佢嘅壓力嘅，係啦。咁所以大家真係要去留意呢一樣嘢咯。好啦，首先咧，我想同大家探討一下心理健康同情緒健康其實有咩分別咧？除咗字面上嘅分別之外，大家知唔知咧？咁我哋要了解一下先咯。咁心理健康啦，咁就係其實係涵蓋咗咧，包括咗咧情緒啦、你嘅思想啦、行為啦，有壓力嘅時候點樣應付啦，你點樣處理你嘅人際關係啦，其實全部都係屬於心理健康嘅一部分嚟嘅。咁所以咧，你要睇下佢其實當有壓力嘅時候點樣處理，當有決定嘅時候佢點樣作決定。佢就算係情緒唔穩定啦，可能佢發咗脾氣，咁佢點樣樣去調節翻自己個情緒，令到自己可以冷靜翻落嚟咧？其實呢啲全部都係一個心理上嘅健康嚟嘅。咁咧，小朋友嘅例子啦，
佢肯唔肯翻學咧？佢翻學佢遇到問題，佢會點樣去處理咧？朋友，你想同人哋玩，人哋未必想同你玩㗎喎。遇到人哋拒絕嘅時候，又或者而家啲小朋友佢哋把口都好叻噶嘛，係咪？咁佢哋講嘢嘅時候，或者可能得罪咗佢，咁佢又點樣去處理咧？等等咧，學校其實而家都有好多欺凌嘅事件啊，等等咧，又點樣處理咧？等等，所以其實係呢啲全部都係會影響緊佢嘅心理健康嘅。我哋家長要去留心多啲，從呢幾個方面，我哋都要留意咯，唔好淨係單一嘅留意佢嘅學業。係啦，佢學業 OK 冇退步，咁其實咪 OK 咯。其實唔淨止咁簡單嘅，佢冇退步，但係佢能唔能夠去享受咧？佢知唔知道其實學習緊啲咩嘢咧？定係為求就係叫做考咗個試，哦，好似交代咗俾父母啦，咁就算咧？因為呢個其實都好影響佢嘅學習動機嘅。咁呢個今日唔長談太多學習動機啦，但我相信呢個都係好多家長好關注嘅方向嚟嘅。咁所以你個心理要健康先啦。咁另一方面啦，心理健康頭先都有提到嘅就係情緒啦，情緒嘅覺察啦、表達啦，同埋調節係啦。我好想特別講嘅係調節，因為今日咧我哋成日都講要擁抱所有嘅情緒，無論今日你係驚、開心、傷心、難過、妒忌等等，其實全部都係 power 嘅情緒嚟㗎。就算係負面嘅情緒，你都可以有負面嘅情緒㗎。不過問題係你幾快可以調節翻，變翻自己做一個正面嘅情緒啫，係啦。咁所以我哋唔需要去抑壓一啲負面嘅情緒嘅，你識得調節就可以噶啦。咁呢個係一個都幾長遠嘅一個學問啦。係咪人人都調節得到？自問大人都未必得嘅。我唔知大家認唔認同？有陣時大人，即係我有陣時同啲父母傾偈嘅時候，我哋一齊交流下嘅時候，佢都會話，一見到佢啲功課一打開，全部交叉，全部交叉，或者好低分，其實已經係情緒已經嚟啦。咁家長能唔能夠 hold 住你個情緒，唔好鬧佢住，了解下其實佢遇到咩問題先啦，係咪都已經好難啦？咁更何況係一個幾歲大嘅小朋友或者青少年呢？其實你學緊嘅時候，其實佢哋都係學緊嘅，咁所以我哋都要俾翻一個同理心俾佢咯。係啦，咁咧小朋友識唔識得講佢自己唔開心啦？唔開心嘅原因係啲咩嘢啦？定係就係覺得個心好唔舒服，就係會即刻鬧人、打人去表達佢嘅憤怒咧？而呢個係咪一個適合嘅方法去做呢一件事咧？咁所以其實呢啲全部當中要教佢嘅，同埋有陣時鼓勵佢去講出內心嘅感受啦。咁呢個都要睇翻小朋友嗰個年紀嘅。佢太細嘅話，其實佢真係可能淨係識得講開心唔開心。咁呢個時候，其實家長要去幫佢去 fill up 翻，去其實佢遇到啲咩情況，頭先發生咩事？哦，原來你係好介意頭先咧，阿妹妹搶咗你嘅玩具，你好介意頭先媽咪咧冇同到你講嘢，冇陪到你。你呢啲要俾翻啲字眼佢咯，等佢知道，哦，我嬲，我係嬲喺咩地方先。咁變咗咧，潛移默化啦。佢一路成長嘅時候，佢就會更加識得去點樣表達自己。其實佢唔中意嘅地方喺邊度，令到佢有一個負面嘅感受喺邊度。呢個係好重要、好重要嘅，而唔係就咁話，唉，我好嬲啊，嬲啊，就係好嬲啊，要發脾氣啦咁樣樣。咁但係其實咩事先？咁佢肯唔肯講咧？佢係唔識講定係唔想同你講咧？咁呢個都要睇下，其實家長同你嘅小朋友同佢嗰個關係啦。關係好嘅，咪乜都同你講咯，係啊。關係唔好嘅話，佢咪可能 OK 啦，係啊，OK 冇嘢，冇嘢發生啦。咁佢就算啦，咁樣樣咯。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下嘅。咁咧情緒嘅健康係心理健康嘅心靈嘅溫度計啦，所以兩樣嘢都好重要嘅。好啦，我哋了解咗咯，我哋需要呢個心理同埋情緒健康啦。咁咧，頭先咧，大家都睇到啦。其實我會同學校嘅學生啦，或者我自己接觸一啲 case 啦，都會玩好多遊戲同埋做沙療治療嘅。其實係啲咩嚟嘅咧？咁首先我哋要了解就係咧，玩係好重要嘅。18歲都想玩，其實今日我同啲媽咪都會玩嘅，係啦。當然就唔係揸住件玩具喺度咁樣玩玩玩咁樣樣啦，係啦。就唔係玩呢啲啦，大人嘅話，咁但係其實小朋友都玩嘅，所以我哋玩沙係啦，因為喺沙個世界裏面咧，就好似一個好自由創作嘅一個世界，你可以點樣創作都得嘅。
即係好似畫畫咁樣樣，冇話一定係小朋友先畫畫噶嘛，大人都可以畫畫噶嘛，不過你畫唔畫啫，係啦，所以我都係會提供呢個途徑啦，喺個沙盤上面去自由創造一個任何一個世界，表達你自己嘅內心同埋經歷嘅。誒，我入個學校最大嘅，我做過係 Form 4，係啦，咁 Form 4都16歲啦，係啦，咁亦都係做過尋求我協助嘅小朋友嘅媽媽，係啦，咁咧都俾一個例子大家啦。其實嗰個媽媽咧，佢就係透過住玩，就係呢一啲嘅沙遊啦，係啦，佢就等呢啲小玩具啦，去抌落個沙盤上面啦，而其實認清到自己咧。佢就係喺你砌咗一個屋企出嚟嘅，因為呢個媽媽咧其實係好佢個 full time mom 嚟嘅，佢咧就係一個屋企啦，佢成個世界就係呢個屋企，就係呢個家。咁呢個家咧，佢就會等咗一張飯台啦。個飯台咧，佢哋係3人家庭嚟嘅，但佢等多咗好多凳喺裏面喎，6張7張凳喺裏面。咁我就問佢：哇，呢個家庭裏面雖然得3個人，但係有好多張凳喺度喎。咁佢就話係因為佢想預備有啲朋友嚟佢屋企玩嘅時候，咁咪有凳坐咯，佢一齊食飯咯。我話哦，你都好嚮往呢樣嘢喎。我話平時係咪好多發生㗎？好多 friend 會嚟你屋企㗎？佢話冇嘅。其實因為係佢好渴求呢一樣嘢，但係其實佢都係一個比較內斂嘅媽媽啦，朋友唔多嘅，亦都係佢自己嘅人際關係亦都麻麻地嘅。佢咁樣講，咁所以其實係冇朋友會去佢屋企嘅。但係呢樣嘢係一樣佢好渴求嘅嘢咯，而反映咗喺佢嗰個沙嘅世界裏面咯。跟住佢都亦都係將女女嘅成績同佢可以去同多啲家長分享啊，好似多咗朋友啊，就係佢個女嘅成績越好，就令到佢越受歡迎。咁啊，將呢兩樣嘢咧連扣咗嘅話咧，就佢俾咗好大嘅壓力俾咗佢個女女。咁佢個女女咧已經壓力大到咧係開始有甩頭髮嘅現象啦。咁佢自己都好大壓力啦，見到個女咁樣又即係佢又覺得其實點解成績，即係令到佢會明白到點解阿女嘅成績對於佢嚟講係咁重要啦。咁當然係話女女嘅前途等等啦。但係其實再好似剝洋葱咁樣咧，剝，其實個底蘊嘅就係、其實佢將個女女係變咗係佢嘅成績表咁樣咯。而令到佢係希望去得到別人嘅認同，得到可能佢喺佢嘅朋友之中係受歡迎，而用咗女女嘅成績去造就到呢樣嘢咯。咁當佢清楚明白到之後，佢就知道，咦，咁我唔應該咁做喎。女女嘅成績係女女嘅成績，佢自己想去識多啲朋友，識多啲朋友，係啊，亦都係咪需要用呢樣嘢去提升自己？係咪咧？提升自己嘅價值咧？其實都唔一定噶嘛。咁所以都係一個例子咧，俾大家啦，就係透過住大人其實都可以能夠做得到個心靈上嘅表達嘅，小朋友亦都更加可以咯。點解咧？就因為喺呢個沙盤裏面咧，佢係好安全嘅，冇批判嘅，因為冇對與錯噶嘛。咁無論孩子定係父母咧，其實都可以去自由地表達自己嘅情緒啦，亦都透過住表達完之後咧，佢嘅潛意識等咗出嚟意識嘅層面，令到佢可以更加知道自己係邊個，認識自己，亦都可以製造一個安全感出嚟。你更加清楚自己其實個諗嘢嘅方向啊嘛。同埋咧，佢一路砌嘅時候啦。你係陪伴住個小朋友，其實經歷緊一個情緒嘅一個歷程啦，亦都係令到小朋友可以由一個混亂嘅一個狀況，去到佢慢慢自己可以自己療愈自己，有一個心靈上嘅整合，同埋佢可以成長得到嘅。咁亦都我會做一啲團體嘅沙遊啦，或者親子嘅沙遊活動啦，同埋咧，因為成個沙盤係自由創作噶嘛，你創作完成個世界嘅時候咧，係好有滿足感嘅，係好開心嘅。哪怕16歲 Form 4咧，嗰班同學仔咧都係玩得超級開心嘅。咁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沙遊治療，就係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係啦，咁有個 case 啦，咁咧呢個 case 係一個15歲嘅男仔啦，佢係因為咧壓力啦而令到佢唔肯返學啦。咁佢係一個好內斂嘅男仔，好唔出聲嘅，同埋都成績唔好嘅。咁佢透過住呢個沙遊去表達咗啲咩嘢咧？首先咧，佢咧就表達咗咧佢最中意嘅一個呢啲咁樣嘅小模型啊等等咧，就係呢一啲咧係可以喐嚟喐去啊、撳嚟撳去啊呢一啲嘅，係啦。呢個咧係一個 emergency 嘅一個掣咁樣樣啦，係啦，佢不斷喺度搞，不斷喺度搞，佢覺得咁樣好減壓啊，就咁樣喐嚟喐去咁樣樣。咁其實佢本身都其實都有好多
壓力需要釋放出嚟啦。同埋佢問我問你最唔中意嘅係咩啊？咁佢就喺嗰度幾百樣玩具裏面揀咗個打火機，因為打火機就諗起佢嘅爸爸。因為咧，呢個 case 係一個幾特別嘅 case 嘅，佢家庭嘅狀況係比較複雜啦，亦都有家暴嘅情況出現嘅。咁所以其實係佢即刻諗起佢最唔中意就係佢爸爸，佢食煙飲酒，飲完酒之後就會可能就會有一啲暴力嘅行為出現咗啦。咁所以就令到佢唔中意咯。係啦，咁你了解下呢個孩子呢個學生啦，佢嘅作品就係《荒涼嘅沙漠》，你都會見到其實真係幾荒涼嘅，幾貼合佢幾貼題嘅。就係因為佢見到佢嘅玩具嘅種類唔多啦，同埋有好多都係收埋咗嘅，佢攞啲沙特登擁住佢嘅，好似唔想俾人發現咁樣樣嘅。同埋成個沙咧唔平嘅，佢特登要做到山丘咁樣咧，高高低低、高高低低咁樣咧，好多起伏嘅，即係都係一個唔係平靜穩定嘅狀態啦，高高低低咁樣係好亂嘅，係啦。咁同埋咧，你會見得到咧，特別地係有天使同埋十字架，但係呢兩樣嘢係冇俾沙擁埋嘅喎。咁其實之後同佢傾偈嘅時候，佢就覺得耶穌啦、十字架啦，會俾到力量人哋噶嘛，咁樣樣，佢咁樣同我講嘅。咁所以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去了解到佢嘅心理嘅狀況，而佢講得到出嚟，亦都知道，咦，其實佢係可能需要一啲外在嘅力量去幫助佢喎。佢係處於一個好荒涼嘅世界啦，可能冇覺得冇乜人關心佢啦，唔係好夠愛啦。亦都係佢會收埋自己啦，唔想人哋睇到佢啦，係啦，咁所以其實係處於一個係混亂嘅狀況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就同阿社工去分享翻呢個 case 啦，就去協助翻仔仔要揾翻一個解壓嘅方式啦。你見到佢揸住個玩具咁樣樣都可以玩玩餐飽嘅，係咪？咁同埋要揾翻社工啦或者專業人士嘅幫助嘅，因為呢啲 case 係需要關注嘅。如果佢屋企得唔到愛，學校亦都得唔到佢嘅安全感、滿足感嘅話，其實係需要關注翻嘅。係啦，咁咧，可能你會覺得，咦，今日我又唔係遊戲治療師，我又唔係山遊治療師，咁我點樣可以知道我自己嘅小朋友嘅情緒同埋心理健唔健康咧？係咪在座嘅家長應該都有呢個問題啊？我又冇呢啲玩具喺屋企，咁點樣好咧？係咪？咁今日我都希望俾啲 tips 大家啦，可以幫到大家咧。其實屋企就算你唔係一個治療師嘅話咧，你都可以透過住呢一個嘅工具係可以幫得到你嘅。所以咧，呢一度咧個重點就係，首先你知唔知先？我哋起碼要知道咗，你知道咗先可以對症下藥噶嘛。同埋健康，頭先都知道啦，健康其實嗰個範疇係好闊嘅，係啦，佢嘅情緒啦，佢嘅行為啦，佢嘅思想啦，佢遇到挫折嘅時候點樣面對咧，全部都係屬於心理健康嘅一種嚟嘅。好，大家睇一睇呢幅圖先。我哋今日就好似咧，大家要中醫師咁樣樣，要同個小朋友把脈咁樣樣。當然就唔係真係把脈啦，係啦。咁咧，反而我係希望咧，大家今日可以喺屋企能夠做得到咧，就係呢樣嘢啦。望、聞、問、切，真係好似個中醫咁樣樣。望、聞、問、切。咁我哋了解下呢四樣嘢係啲咩嚟咯？望，咁望當然係用眼睛去望啦。咁但係你話望咩啊？佢日日都留喺屋企，我都望住佢㗎啦。其實望下小朋友有啲咩變化，因為今日你屋企嘅小朋友，你對咗佢幾年、10年、15年等等，你會知道其實佢一啲習慣嘅嘢係點樣樣嘅。咁咧，你要望啲咩嘢咧？首先你要望下佢會唔會有一啲情緒不安或者恐懼嘅一啲狀況啦。你要望佢個樣啦。細個啲嘅小朋友可能多啲肢體上嘅動作啦，即係例如你會望到佢塊面谷到紅晒，揸晒拳頭咁樣，你好明顯佢就係嬲緊啦，係咪？或者佢賴住你啦，係咪？但係其實當去到譬如青少年咁樣咧，冇咁出㗎，佢可能會係等喺個心裏面啦，可能好撇啦，冇動力啦。呢啲其實係話到俾你聽，佢有啲嘢嘅。又或者佢會喊啦，晚晚喊啦，我都有收過一啲 case 咧，係每一晚夜晚黑就會喊噶啦，喊啲功課啦，喊聽日要翻學啦，喊好多嘢做啦，點解自己做極都係唔識做，覺得自己好蠢啦，其實好多呢一啲咁嘅情緒嘅，家長要留意，唔好覺得係大大下就會冇噶啦呢啲嘢，唔會嘅，佢大大下冇咗，可能只不過等咗喺個心裏面嘅啫。
咁咧好多時都有聽過啦，佢內心有啲咩嘅情緒等等咧，佢用翻佢嘅一生去療愈翻佢細個受過嘅創傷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今日你知道嘅話咧，就要快啲處理咗佢，就唔好唔理咯，係啦。尤其是如果見到佢咧開始佢對一啲佢自己中意嘅活動都喪失興趣啦，譬如佢好中意踢波嘅，而家波都唔踢啦，佢中意打機，機都唔打啦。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警號嚟㗎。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翻佢嘅情緒嘅變化咯。好啦，佢身體上嘅變化啦，佢會唔會多咗失眠咧？你見到佢個黑眼圈咧黑到咧，其實瞓咗覺噶啦，瞓足7、8個鐘噶啦。點解個黑眼圈都咁大嘅？係咪啊？個人都好似好攰咁樣咧，冇乜做嘢噶咯喎，都好攰喎。大家呢一個要留意翻，其實佢嘅營養夠唔夠啦？又或者見到佢嘅食慾會唔會有改變啦？中意食嘅嘢變咗唔中意食啦，或者冇乜胃口咧，食少少就好飽啦，食唔落啦，或者食嘢就嘔啦，係啦，或者成日都話肚痛、頭痛等等。當然你可以幫佢做一啲檢查嘅，係啦，但係好多時可能都係心理上嘅作用啦，令到佢會覺得頭痛、膊頭痛、胃痛、肚痛等等。咁所以其實都係一個壓力嘅表現嚟嘅，或者佢身體好緊張啦、咬手指啦、手震啦，喺度搞頭髮啊、拗頭啊、等等啊、拗周圍拗啊咁樣樣，其實呢啲都係一個壓力上嘅表現嚟嘅。行為啦，佢可能已經係去到佢係唔需要人哋幫佢刷牙或者沖涼，或者幫佢着衫嘅。突然間佢嘅行為倒退咗喎，好似變翻個 BB 仔咁樣樣。呢個家長都要留意嘅，變翻 BB 仔唔係可愛嘅，因為其實喺佢哋嘅年齡層嚟講嘅，佢哋好中意獨立噶，我好中意自己，I can do it。佢哋係咁樣樣嘅，佢哋係希望自己能夠做得到，係自己做嘅。你幫佢做仲煩，係啦。咁但係反而佢會變翻咗好黐住你啦，係啊，好似一秒都離開唔到你咁樣啦，好似幾可愛嘅。但係其實你要諗啊，點解之前得而家唔得咧？係咪有啲事情喺學校發生過，或者曾經屋企發生過，而你冇留意到咧？係啦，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呢樣嘢咯。小朋友會唔會特登地唱反調啦？係啊，你講啲咩我就特登講，你講東佢講西，係咪？你講 A 佢講 B 咁樣，可能係特登咁樣嘅。點解突然間有一啲咁樣嘅反抗嘅行為出現咗嘅咧？咁家長都係要留意嘅，同埋注意力有冇唔集中啦，社交上啦，佢翻到嚟會唔會講下啲同學仔啲咩嘅嘢啦？係啦，咁會唔會佢有透露到其實冇人同佢玩啊？或者佢唔明啲同學仔點解會咁樣講嘢啊？等等啦，或者佢對嗰啲老師都可能有一種嘅驚喺裏面啦，好驚老師唔中意自己啦，好驚老師做唔到老師嘅要求等等啦，其實都係一個佢有壓力嘅表現嚟嘅。係啦，咁重點咧就係咧，家長睇到就得噶啦，睇到呢啲信號就得噶啦，而唔需要急住去解決佢嘅。因為好多家長咧，其實好好啊，你哋好錫小朋友啊，就即刻急不及待咧，就話係啊係啊，你咧唔應該咁做，你唔應該咁講，好小事嘅啫，唔使咁緊張啦，咁樣樣。其實裏面咧係佢講俾你聽，佢未必需要一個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住啊。我哋可以聽多啲先，咁就去到下一步啦。需要聽，聽係好重要，好重要嘅。你聽完之後咧，唔需要即刻回應嘅，唔需要即刻俾意見嘅，即刻就話嗱，媽咪教你咁做啦，咁樣，係咪？跟一大段嘅理論啦，去話俾佢聽，唔需要住嘅，慢慢嚟，聽咗先。聽啲咩嘢啊？聽下佢嘅語調有冇高低起伏啦。有啲嘢佢好上心嘅話咧，佢可能好緊張嘅，捉住你要同你講嘅，或者好多嘆氣啦，或者佢可能係唔講啦，我唔想講啦，係啦。即係如果佢講話唔想講嘅，你尊重佢，係啦。咁但係你記住，可能喺聽日或者喺適當嘅時候，同佢食緊雪糕嘅時候，你就要同佢講咯，係啦，同佢問翻佢嗰日發生咩事啦，同埋睇下佢咧，可能佢會喊緊嘅。有好多時咧，小朋友喊緊嘅時候咧，其實佢都好多嘢講嘅，你聽佢講啲咩嘢咯，就唔好淨係等低佢喺間房裏面，你自己冷靜完先至出嚟搵我啦咁樣樣。反而佢喺度喊嘅時候咧，你陪伴住佢啦，咁其實佢喺度都會一路喊嘅時候，可能佢都講一啲嘢出嚟嘅，咁你要知道佢嘅原因咯，係啦。無論個原因咧係幾咁細微嘅嘢啦，又或者可能佢諗嘅嘢係錯咗嘅方向啦，唔好去即刻就話你唔啱，你唔係咁樣樣諗嘢嘅，係啦，聽咗先，係啦，咁我哋要聽㗎嘛，係咪？咁咧，同埋有時你聽嘅時候咧，有時聽下佢一啲
語氣啊，聽下佢一啲佢嘅喊聲，點解喊到咁抽搐嘅呢一件事，真係好大件事喎，係咪啊？咁所以聽多啲先，係啦。所以第二步係聽，第三步啦，問啦。咁呢度我都想咧係用多啲時間向大家去講下點樣去問嘅，因為好多時咧一問咧一家長講嘢咧，好多時我就會話係踩地雷啦，係啦。咁咧好多出邊坊間，我都相信家長都聽過唔少嘅家長講座啦，都可能教你你要用正面嘅説話啊，你要用啲乜嘢嘅語句等等啦。咁今日咧，我想 focus 喺咧就係唔好用啲咩先，唔好做啲咩嘢。大家可以諗下路啊，呢度有幾樣嘢，可能你不經不覺自己唔覺意地做咗咧。首先，喂，你壓力好大咩？你好，你好多嘢做咩？你覺得啲嘢好難咩？嗱，呢首先呢個語氣已經唔好啦，係咪？同埋即刻就直線抽機咯，你壓力好大啊，係咪啊？咁所以其實可能係未必即刻去咁樣樣，可能大家因為你一講咁樣咧，佢即刻就閂門噶啦，哇，好似想鬧我咁樣樣，唔理啦，唔講先啦，唔係啊？OK 啊，冇嘢啊，OK 咯，還好，佢哋會咁答你咯。咁所以用一啲開放式嘅問題咧，輕輕試一試水溫先，係比較好嘅。你今日點啊？係啊，有冇啲開心嘅同媽咪分享啊？跟住可能你又講下自己嘅嘢啦，係啊，今日媽咪又遇到啲咩情況？你今日有冇喺學校又遇到啲類似咁樣嘅嘢啊？咁樣可能咁樣去輕輕帶起個話題先，同埋咧，唔該大家避開一啲地雷嘅字眼，唔好啦，你錯啦，你點解咁噶？點解你咁做噶？呢啲咧全部唔該掉走去，係啦。通常咧，我會用一個方法，就會話，你諗嘅方法都幾特別喎，你諗到呢樣嘢，媽咪都冇諗過添，係啦，嗱，我就係話佢幾特別嘅啫，同埋幾創新嘅，我唔係認同佢噶，其實佢嗰樣嘢可能係錯噶，我都話，哦，原來今日你係咁樣諗噶，哦，幾特別喎，反而媽咪有另一個睇法喎，你想唔想聽下咁樣樣？係啊，但我冇話佢錯噶，只不過大家可以有唔同嘅觀點角度噶嘛，咁我照聽佢嘅觀點角度。但係我會俾翻一個啱嘅佢，問佢你覺得邊樣嘢係可行咯？可能佢會揀兩個都唔得，可能有第三樣嘅，唔緊要。但係你最緊要就係令到佢肯同你溝通，同你傾啫嘛，係咪？避免人身攻擊啦。所有啲說話咧，關於佢嘅性格啊，佢個人咧，例如係點解你咁蠢噶？生個叉燒好過生你啦，我都唔明點解我生咗個女咁樣樣嘅呢啲，嗱，千祈唔好講呢啲啦，會令到佢咧嗰個。誒，佢嗰個 self esteem 係超級低嘅，係啦，千祈唔好去挑戰佢呢一樣嘢咯，係啦，咁佢就會變咗就係冇信心、冇動力，係啦，到時嚟搵我嘅時候就係要去增加翻呢一啲嘢，但係其實當初點解佢咁低咧？唔多唔少可能你講有啲說話去令到佢咁樣樣噶，係其實可能家長一手造成噶，唔知噶，所以我哋避免呢一啲嘅攻擊佢個人嘅字眼。係啦，咁同埋避免問太多嘅問題啦，係啊，可能翻到嚟嘅時候，係啦，一見到佢就即刻一輪嘴發放10條問題，做咗功課未啊？執咗書包未啊？默咗測驗未啊？默咗書未啊？等等，係啦，太多啦，係啦，一聽到已經唔想答你噶啦，所以你最多問3條嘅啫，佢唔肯講就算啦，停一停先。反而嗌佢喂，一齊去飲杯水先啦，咁樣係啊，跟住媽咪買啲好食嘅嘢翻嚟啊，睇下咩嚟先咁樣樣，可能岔開少少話題之後先再問佢都 OK 嘅，係啦。同埋咧，家長係好中意俾小朋友咧一個正確嘅答案嘅，係啦。其實係嘅，因為你唔想佢行差踏錯啊嘛，你唔想佢行冤枉路啊嘛，唔想佢冚頭埋牆啊嘛，係咪？咁當然係你係因為你愛錫佢而咁樣去做啦。但係其實從小朋友嘅角度嚟講嘅話，又說教啦，又講道理俾我聽。哎呀，我唔想聽啊，咁樣係咪？咁佢又收埋咗個心，佢又唔會同你溝通噶啦。咁咧，咁就亦都係唔好咯，係啦。咁所以就係你聽就得噶啦，唔需要即刻教導嘅，慢慢教，唔需要即刻要去回應嘅，係啦。面對小朋友嘅阻力嘅時候，佢唔係好想講咧，唔需要堅持去問嘅，反而越轉換一啲方式去問，即係例如可能你問佢今日翻學點啊？喂，今日翻學點啊？喂，媽咪問你3次啦，今日翻學點啊？咁樣樣，其實佢就係唔想答你呢條問題，可能你就係講下，今日翻學嘅時候。
哦，我聽到隔離班嗰個媽咪講話有好多默書喎，咁樣樣啊，你係咪啊？咁樣，即係可能都係問翻佢翻學遇到啲咩嘢啊，有啲咩情況啊，咁同你講下人哋啦，講下自己啦，可能轉換下一啲問嘅模式，而令到佢會係好似從傾偈之間就話咗俾你聽，佢今日學校遇到啲咩事情啦，咁樣樣。同埋你嘅問題有冇俾空間個小朋友去答咧？定係個小朋友一答咗之後咧，你就即刻一輪嘴咁樣要俾個正確嘅答案佢咧？咁呢度大家要聽多啲，唔好講咁多。好，咁我講到呢一度，我想問大家，呢度大家多唔多呢一啲嘢？我想話今日就算我係一個遊戲治療師啦，其實有陣時我都唔覺意會講嘅一啲咁樣嘅字眼出嚟嘅。但係唔緊要嘅，最緊要就係你今日知道咗邊啲應該唔好講嘅時候，你就去 review 一下，其實有邊啲嘢我講咗，從今之後就唔好再講啦，係啦，因為會破壞親子關係啦，破壞咗你同佢溝通嘅橋梁啦，我哋起碼唔好踩地雷去炸自己先啦，係咪？係啦，咁小朋友同你嗰個傾偈嗰方面未必去加分，但係唔好減分先啦，係咪？好啦，最後就係切啦。切係咩意思咧？就係咧，好似打脈咁樣啦，你同佢一個接觸點啦，去感覺、去感受佢嘅情緒同埋壓力啦。而當你感覺到佢之後咧，其實呢度我都有一啲小建議俾大家嘅。咁我就分咗幼稚園同初小啦，比較細少少嘅小朋友啦。呢個時期呢個年齡嘅小朋友咧，佢哋係有壓力嘅。係啦，而家有報道係講個最細幼稚園都有壓力噶啦，因為要考小學啦嘛，其實都有好多壓力點噶。嗰啲壓力咧，佢未必係話俾你聽，媽咪我好大壓力啊，好多考試，好多測驗啊，好多 interview 要去啊，所以咧，我想話俾你聽，我就係頂唔順啊，我需要一個方法去釋放我嘅壓力啊，佢絕對唔會同你講呢啲説話嘅，但你會見得到佢就係佢係情緒脾氣更差啦，佢特別咧，因為呢段時間咧，嗰個小朋友嘅依附關係係好重要嘅，佢要黏住你黏得好多啦。係啦，特別去黏住你啦，同埋見到佢啲行為倒退啦，變翻個 BB 仔嘅話，本來你可以自己刷牙嘅喎，突然間唔識刷，要你幫佢刷嘅，呢啲都話俾你聽，佢可能係有啲壓力㗎，佢可能遇到一啲事情佢解決唔到，佢喺個心裏面佢釋放唔到咯。咁同埋呢個時間咧，呢個年齡層嘅小朋友咧，佢哋都係感覺導向多啲嘅，佢哋中意觸碰啦，同埋中意有安全感嘅，中意有依附感嘅。咁所以咧，攬攬啊、抱抱呢啲係好重要啦，同佢做多啲按摩啦，安全包裹呢個都幾好玩嘅。其實就好似咧，我話即係嗰時我啲小朋友細啲嘅時候，佢哋而家已經係9歲同11歲啦。佢哋再細啲嘅時候咧，安全包裹係啲咩嚟咧？就係佢會係我攞張被包住佢。碌下碌下咁樣包住咗佢，包住隻粽咁樣樣，佢哋會覺得咧，哇，好有安全感啊，同埋覺得好得意、好搞笑啊，就當佢淘寶包裹咁樣咯，係啦。同埋呢段時間嘅小朋友咧，都會肯同你玩一啲模仿遊戲啊、角色扮演嘅，佢哋會好中意扮醫生啊、扮病人啊、扮老師啊，係咪啊？咁你咪得閒同佢扮下咯，你有一個角色，佢一個角色咁樣樣，其實從中你會好了解得到，其實佢點樣去諗。你可以嗌佢扮下媽咪嘅，或者扮下爸爸嘅，你就會知道其實你喺個小朋友心目之中，其實你係點嘅咧，係嘛？如果你見到咧佢話扮媽咪之後咧，就即刻周圍去鬧人咧，咁你會知道，咦，原來我喺我個小朋友心目中，我就係鬧人噶啦。咁你可能就要調節一啲嘢啦，係啦，一啲感官嘅箱啦，一個箱裏面睇唔到裏面嘅，裏面有啲嘢俾佢摸下，一個感官上嘅刺激啦，同埋畫畫我都做好多嘅。因為你係佢畫屋企人，係啦，畫屋企人咧，你可以睇得到啦，佢嘅落筆啦，佢畫每一個人係點樣畫出嚟啦，佢哋個距離感啦，等等，其實呢啲都係有好多心理學嘅元素喺裏面，係可以知道多啲。其實小朋友佢諗緊啲咩嘢咧，佢點樣睇每一個嘅屋企人咧，佢有啲乜嘢情緒喺裏面咧，其實都可以睇得到嘅。咁呢個就係初小同埋幼稚園啦，高小以上啦，可能你會話，誒，佢哋就係打機嘅啫。我想話唔係嘅喎，係啦，佢哋係中意打機嘅，但係如果有一啲其他嘅嘢都能夠吸引到佢嘅話，佢哋唔一定係淨係打機嘅，係啦。咁呢個年齡嘅小朋友咧，就係會注重佢嘅獨立性啦，同埋個朋輩嘅關係係好重要嘅。
friend 係啦，咩都係 friend 嘅，同埋啲遊戲咧係自主性比較高啦，同埋可以討論嘅，一齊合作嘅，創意係比較多啲嘅。嗱，如果佢仲肯同你玩角色扮演嘅話咧，你真係同佢扮多啲啊，扮乜都好啊，因為佢仲肯同你去參與呢個遊戲，而佢唔覺得低能嘅，係啦。咁佢會，我最近我啲女女都同我玩喺度玩翻工咯，係啦，一啲係扮下員工，一啲扮下老細咁樣樣。我都唔知點解佢會咁樣樣去諗噶，但係佢哋就覺得係翻工，其實咧翻工嘅時候咧，佢哋就喺度做功課嘅，係啦，咁我就做我自己啲嘢嘅，咁其實咪大家一齊翻工咁樣咯，咁佢哋覺得一齊同媽咪翻工係有一個同行嘅感覺啊，其實佢係想同我一齊去一齊做同一個動作咁樣樣咯，其實幾好啊咁樣樣，因為大家都可以諗下唔同嘅嘢嘅。跟住壓力傳遞嘅遊戲啦，壓力球啦，可能一個波咁樣樣，係啦，一個波，跟住之後傳到你嗰度嘅時候，你就要講一個壓力係啲咩嚟嘅，可能功課，跟住嗰個就講翻工，嗰個就講咧演講，嗰個咧要做 presentation 咁樣等等，你就會知道哦，原來呢一啲係佢嘅壓力點嚟嘅喎，佢覺得呢啲係壓力嚟嘅喎，咁同埋就係未來學校嘅剪貼啦，等一紮雜誌喺嗰度，跟住咧就嗌佢話，喂，如果你係一個校長，你可以設計一間學校，你會點設計啊？咁可能佢會話咧，我要每一張台都會有個 iPad，任打機嘅，可以學校有一堂打機時間嘅，係打自己中意嘅遊戲，就唔係做學校嘢嘅等等。咁所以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唔緊要，俾佢抒發下，係啊，未必現實生活中可以做得到啦，但係傾下搞笑一下都好啊，咁樣樣都係一個可以建立一下，睇佢諗啲咩咯，同埋就建立緊佢嘅表達能力啦，同埋佢會肯同你傾偈咯。係啊，打機係咪一件好事咧？其實睇你點睇嘅啫。咁我自己個人嘅立場就係咧，機係可以打嘅，只要唔好打到係廢寢忘餐，打到影響緊你日常嘅生活嘅話就唔得咯。同埋你要有自制嘅能力嘅，同埋有好多時有啲打機係 teamwork 噶嘛，咁你咪可以同佢 team 埋一齊。你係其實都係一個可以借助住打機，嗱佢一定中意噶啦，亦都可以去令到你同佢嗰個親子關係更加好嘅。好啦，睇電影啦，或者睇啲 reels 啦，係咪都得嘅？係啦，因為我哋都要睇翻而家佢哋你嘅小朋友佢中意啲咩嘢，你要投其所好咯。因為而家你係要去同佢建立嗰個溝通嘅橋梁啊嘛，令到佢肯同你傾偈，佢話俾你聽嘅壓力等等，佢要同你溝通啲先得到，你先可以同佢一齊去面對嗰個壓力，再教佢點樣樣去跨嗰個壓力噶嘛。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關係係好重要嘅，身體接觸啦。咁佢咁大個嘅時候，佢未必俾你攬攬錫錫啦，可能你拍一拍佢嘅膊頭啊，或者同佢拍佢嘅手啊、擊掌啊、耶咁樣嗰啲咧，其實都可以嘅，係啦。因為其實算佢哋咁大個嘅話咧，有多一個咁樣嘅身體嘅接觸，其實都係一個愛嘅表現嚟嘅。好，其實最重要就係最重要咧，係令到個孩子覺得感受到安全，感受到父母嘅關心同埋愛，建立咗呢個關係嘅話咧，自然個小朋友就可以同你分享佢嘅擔憂噶啦。我想講今日開學學校嘅功課、學校嘅考試、學校嘅壓力呢樣嘢唔係我哋嘅控制範圍之下嘅，反而係我哋可以控制得到。當佢學校有呢個壓力嘅時候，你要教佢用一個唔同嘅心態去面對咯，同埋要俾佢覺得係媽咪、爹哋成家人係同你一齊去面對嘅，你唔係一個人去做嘅。同埋今日咧，我教大家呢一個望聞問切啦。其實咧，雖然你唔係一個醫生，你唔係一個中醫師，其實你今日都係絕對係有呢個能力，係做到孩子嘅安全嘅港口嘅。佢走到埋嚟就會覺得好安全。就算出邊呢個世界係好大壓力，遇到好多困難、好多挫折、好多挑戰，唔緊要。翻到屋企嘅時候，屋企人係喺佢身邊嘅。我希望今日咧係透過住呢啲嘅分享，我都可以令到大家可以多啲嘅思考啦。有啲應該要做多啲嘅，有啲係盡量減少去做嘅，令到你呢個嘅安全嘅港口可以真係俾到孩子有一個安全嘅感覺咯。只要佢感覺到安全嘅話，其實出邊遇到啲咩狀況唔緊要啊，心靈上一定健康嘅，因為佢安全感夠啊嘛。佢知道遇到啲咩問題，屋企係有人會支持佢嘅話，其實佢唔會去諗錯咗其他方向咯。同埋佢一個人咁有安全感嘅時候，佢嘅情緒啦，佢嘅心理絕對係會健康嘅。咁呢度都俾一個大家一個 case 嘅分享啦。一個10歲嘅女仔個媽咪揾我就因為佢個女咧好大嘅壓力，
成日夜晚都會去廁所，係啦，未必有得去嘅，但係就係不斷咁成日都話要去廁所，但佢成績幾好嘅喎，即係中上啦，未至於去到最頭嗰幾個啦。雖然有啲科目係比較，即係都有啲科目叻啲，有啲科目唔叻啲嘅，咁但係唔緊要啊。咁有啲人就有某啲科係叻啲，有啲科目係要努力啲嘅啦。但係就反而係令到佢喺唔叻嗰地方咧，佢就覺得自己好蠢啦。做極都係咁嘅，媽咪我咪好蠢啊，成日都覺得自己蠢嘅喎。咁透過住呢個沙又表達到啲咩咧？咁我都係做同樣嘅嘢嘅，我都會做望聞問切嘅，望下佢嘅情緒啦，聽下佢啲講啲咩啦，問下佢其實呢度發生緊咩事啦，喺呢一個嘅特別嘅動物園呢個世界裏面，咁同埋就係了解下其實喺度發生緊咩事啦。咁咧，我都係嗌佢去揀一個佢最中意嘅模型啦，屋企。咁其實佢同屋企嘅關係係好好嘅，係啦，佢中意同屋企人一齊。同埋佢最唔中意係啲咩？個功課係啦，咁好明顯啦，亦都係因為呢個就係媽媽揾我嘅原因啊嘛。咁透過住呢個沙遊治療咧，了解到佢嘅內心世界咧，大家可以留意下啲黃色嗰啲地方。你見到咧呢度啦，大致上係有兩個好猙獰嘅、好兇猛嘅呢個嘅恐龍啦，亦都係有一啲咧好溫順嘅一啲家禽類啦。馬啊、羊仔啊、豬仔啊嗰啲咁樣嘅，開頭嘅時候好細嘅啫，同埋你佢係有一個欄杆咧圍喺個角落頭嘅啫，係啦，呢個都係佢缺乏安全感嘅表現嚟嘅，匿埋喺角落頭度，攞個圍欄包住咗佢，唔好出去，出邊好危險啊，有好多呢啲好兇猛嘅恐龍喺度啊，係咪啊？但係一路砌嘅時候咧，1個鐘之後，其實佢最後嘅完成嘅作品咧係咁樣樣嘅喎。大家睇唔睇到個分別啊？個圍欄咧已經係擴大咗個版圖好多啦，同埋動物嘅數量係多咗好多啊！佢哋連群結黨咁樣樣啦，一齊去奔跑，一齊去玩啦。呢個女女嘅分享就係話，佢係不斷咁周圍去玩啦，但係都要分開翻嗰兩個好猙獰嘅恐龍嘅。嗰兩隻恐龍雖然咧個樣好兇猛、好樣衰，但係咧佢哋唔係想食嗰啲細嗰啲動物嘅。但佢只不過因為佢身形好龐大，好驚會傷害到佢哋啫，踩到佢哋等等啫。所以其實咧，佢會睇到就係出邊個世界其實都係恐怖嘅，但恐怖得嚟其實又未至於話會去殘害佢啊，會去殺死佢哋啊，唔係嘅。佢哋個樣衰啲啫，咁所以其實你見得到佢一路玩嘅時候，其實佢個心靈係擴張緊嘅，佢個內心係越嚟越強大，強大，而係佢圍住自己嘅嗰個欄杆都越嚟越擴闊咯。其實打開咗佢個心咯。咁其實了解到咧，就係小朋友係好驚嗰個呈分試，係啦，佢係好驚，佢話好驚。跟住我問佢驚啲咩咧？但係其實咧，再問落去，其實佢都唔好知自己驚啲咩嘢嘅。係啦，就算入到間唔好嘅學校又點咧？咁佢話，咁咪再讀好啲書，可能考翻入去啲好嘅學校咯。我話咦係喎，其實原來佢已經有解決嘅辦法啦。咁仲要驚啲咩咧？佢話都其實都唔係好知自己再驚啲咩啦。咁佢咪自己拆咗自己嘅問題咯，係嘛？咁所以其實咧，我都同媽咪講咧，就係咧要增加翻佢嘅安全感同埋信心啦。其實佢做到嘅，喺個沙盤上面去做到嘅話，其實佢可以帶翻呢個感覺、呢個能量喺翻去現實生活裡面嘅話，而家長去做翻嗰個同佢同行嘅係啦。困難嘅評分試係會有佢困難嘅地方嘅，會有挑戰嘅，會有嘢唔識嘅，但係唔緊要，爸爸媽媽同佢一齊做呢件事，同埋就係自己盡咗力嘅，就算哪怕係最差嘅情況，係評分試考得唔好，但係又如何咧？其實係都有補救嘅方法噶嘛，而佢阿女女就自己諗咗出嚟咯，咁就係咁樣樣去令到佢好似 empower 翻個小朋友嘅，同埋亦都俾翻個 tips 個家長喺屋企可以點樣做咯。好啦，去翻今日我哋嘅題目啦，就係今日我哋咧開學嘅壓力，我哋控制唔到，但我哋可以控制得到。我哋知唔知我哋小朋友個情緒而家係處於咩狀況，同埋佢哋嘅心理健唔健康？其實我哋就要主動啲去做呢個嘅望聞問切啦。咁我希望大家透過住望聞問切、望聞莫切咁樣，大家記得啦，望咗先，望完聽埋先至問，係啦。呢個係有佢嘅技巧喺裏面嘅，唔係問咗先嘅喎，你要記住，望用眼睛，
問係聽咗先至問一啲咧唔好令到佢情緒波動、踩地雷嘅說話，之後咧先至去再關心佢，可能同佢玩下、輕鬆下、攬下佢，俾翻個身體嘅感覺佢，令到佢開心翻、穩定翻咯。咁所以都希望呢樣嘢幫到大家啦。最後就係家長咧嘅反思點就係咧，希望我今日講咗咁耐咧，其實最重要就係咧，你要同佢有一個結連點啊，你要同佢聯繫得到，佢先至可以同你去共行，去面對壓力，面對開學種種嘅嘢嘅。咁呢度有啲 tips 俾大家啦。首先咧，頭先都係啦，望聞問切啦，都係你係要望同聽先嘅。你真係望同聽，你唔講嘢10分鐘，其實係更加有效過你捉住佢，管教佢，話俾佢聽嗱，你應該咁樣咁樣做嘅，你咁樣做就唔啱啦，你要聽媽咪講咁樣咁樣嘅60分鐘係嚟得更加有效嘅。咁你咪可以慳翻啲時間咯，同埋佢會覺得哇，媽咪好聽我講嘢，其實佢會慢慢同你更加配合嘅。係啦，咁咧，同埋就係咧，好多時家長會 focus 咗喺應該同唔應該，就唔係佢開心定唔開心嘅。因為係佢應該要做功課，係佢應該要去照顧好自己嘅所有層面嘅嘢嘅，係嘅。但係奈何佢唔開心，佢有壓力，佢有情緒嘅話，嗰一刻佢已經諗唔到係應該定唔應該啦。總之就係我唔做咯，係啦。所以大家要諗清楚啲，我哋要關心埋佢嘅感受先嘅。先再同佢講應該同唔應該嘅，同埋家長啦都好重要啦。你要觀察翻自己嘅情緒啦，係啦。如果你有情緒嘅話咧，你可以嚟搵我嘅，係啦。你都可以嚟可能玩下 stand play 去感受一下嘅，又或者你自己去搵到你自己去釋放自己情緒，做運動啊等等去嚟。因為家長都要管理好自己，先能夠先可以能夠唔好將你嘅焦慮同埋你嘅情緒俾咗你嘅小朋友咯。係啦，同埋咧，呢個係一個長期嘅效果嚟嘅。望聞問切啦，同佢玩啦，建立關係啦，呢啲嘢唔係淨係開學先做呢樣嘢嘅，係持之以恆嘅，不斷咁樣玩嘅。而呢一樣嘢咧，你由越細個開始同佢做呢件事嘅話咧，佢將來當佢步入青春期嘅時候咧，嗰條路咧，你會更加容易掌握。係啦，我唔會話你會即刻冇問題。係啦，你唔會冇問題嘅，但只不過係因為你同佢嘅關係嘅話，就變咗好多時，你嗰條路同佢一齊共行青春期嗰條路，你會更加行得你會更加有能量去行啦。你同佢講嘢嘅時候，佢都會肯聽你講嘢啦，因為同佢建立咗關係啦嘛，會 smooth 啲咯，係啦。咁同埋最後就係簡單行動啫。我知道在座嘅家長你係好忙碌嘅。你會覺得吓，要去玩，又要玩又要溫習，又要瞓覺，邊做到咁多嘢啊？係咪？咁但係唔緊要嘅，簡單行動，哪怕同佢玩10分鐘、玩15分鐘都可以嘅。最緊要就係令到佢係覺得感受到安全，佢先會肯同你分享咯。咁最後啦，好多謝你咧，今日咧聽咗我 Miss Mandy 呢個講座咧，呢一個時間啦，你參加完同埋完成咗講座嘅話咧，我係會送你一個30分鐘嘅免費情緒營養嘅諮詢嘅。咁咧，你只要係咧聽完呢個講座之後啦，你就喺我個 WhatsApp 嗰度，又或者 scan 呢個 QR code 啦，去我個 WhatsApp 嗰度咧，就話俾我聽，你想要呢一個嘅30分鐘嘅免費情緒飲食管理嘅方案嘅一個諮詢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要約時間去俾你嘅。而約時間之前咧，我都會去俾一個問卷你嘅。首先去評估一下，其實你有幾清楚而家個小朋友嘅狀況，同埋我可以就係 tailor made 一啲方案俾你咧，令到你可以更加有方向，更加有方法，點樣咧去幫助小朋友去過渡去呢一個開學嘅壓力啊，或者平時嘅壓力等等嘅。咁我希望今日呢個講座係幫得到大家啦。咁我嚟緊都有好多唔同嘅講座啦、分享會啦，或者工作坊嘅。咁大家記住去我個 Facebook，咁樣就會有最新嘅資訊嘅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嘅時間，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